環境、衛生、技術同埋啲醫務人嘅服務態度，對我印象非常之好，一流。缺咗一隻，就即係而家呢隻啦。缺咗可以講話幾十年啦。我從16歲就剝咗隻牙，人人都嗌我去整翻啦。我一聽見話整牙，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唔敢過，唔敢去啊！我上兩日過嚟啊，睇見嗰個阿先生做啊，好，4分幾鐘可以做得到。佢做完出嚟冇咩痛嗰陣喎，咁我就下決心過嚟做啦。得半味口腔、環境、衛生、技術同埋啲醫務人嘅服務態度，對我印象非常之好，一流。真係一流啊，很好啊！因為我去過好多牙科醫院啊，都冇呢個咁乾淨、咁企理啊，真係很好好。我準備翻去咧，我就帶啲公公婆婆過嚟，帶佢哋啊。而因為有好多人都係啲牙齒嘅問題啊。我前兩日一翻去啊，同啲人一講啊，嗰人就話：第日得閒帶我去啦。所以我好多謝晒佢呢個德貝美醫院口腔醫院啊，好好啊！佢個人啲態度好好啊，所以俾我印象好好。我唔怕遠，我都過嚟呢邊做。